佢話啱啱先諗到一個好意頭啊，係一件好事嚟嘅。即係咧如果咧，當你冇演唱會做嘅時咧，呢度可以變球場咯。而家先發現，點解咁講咧？好犀利嘅，因為我哋呢個咧就話咁啱係正宗嘅一個足球場咯。其實我係預咗係即係會咁做。咁遲啲所有我做嘅演唱嘅地方咧，即係將上次嗰個3面台嗰個就會拆咗佢噶啦。變咩咧？變成一個係買嘢嘅地方，係啦，冇辦法呢啲貨幣。咁到時一個台咧會喺正中間，因為我哋地基都未打好就咁快呢個台，好似誇張咗啲。頭先咧我起咗幾對門啊，之後呢啲村民係咁搏命想入嚟啊嘛，攔住佢哋咯，超搞笑啊！咩料啊？會咁嘅？吓？冇錯喎，就點解低咗一格㗎？可唔可以封到呢度？咁唔得咯，嚇我喺度。咁我哋台嗰個位置，咁售票處嗰啲遲啲先整啦，因為呢個咧要整咧。在我發現這邊段不知怎麼講，感激我遇見。咁我哋咧而家就咁，我遲啲又封翻個頂。耶！第一項完成啊！跟住呢個台就啲人中意落嚟壓手咧，都落嚟壓嘅。我哋呢就冇自係好大自由㗎。仲要起咩？咁多樓梯咩？但係如果你唔起樓梯嘅話咧，啲村民又上唔到嚟睇表演喎，你會好唔開心喎。我呢樣嘢真係控制唔到喎。哇，靚到啊！好啦，而家開始踏入我哋嘅紅磡體育館啊，之外個大球場啊。咁其實我係上呢個咧露天式嘅，係啦，係露天式嘅一個表演場地嚟嘅。每行嘅最盡頭，每行嘅最盡頭咧，我哋咧都有一格嘅整嘅，係啦，咁即係咁呢一格啦，有一格整嘅。咁我哋就過嚟做咩咧？呢一格就我哋反而係鋪嘅故事。
咩料啊？哦，錢啦，就咁樣啦，我哋座位呢家嘢咧就鋪緊啦，大家都見到啊，施工中。我哋呢個香港紅磡體育館好快將會落成㗎啦，大家期待一下啦，係啦。唉，封咩？好難封咯，封咗啲幾間，好難搞。咁可能有幾行呢嘅位置咧係比較係少啲嘅，係啦，有幾行就比較多，有幾行就會比較少嘅。咁呢行係多嘅。係啦，咁6分鐘啦，下條快再見啦，係咁先，拜拜啦。